唔知你哋屋企嘅老人家會唔會都忍唔住要繼續去做好多嘅家務呢？有時候忍唔住睇到隻窗污糟又去抹啊，見到啲碗咧又想洗多次咁樣喎，不斷重複咁樣去做一啲嘅家務咧，好容易做到手踭啊或者手腕勞損嘅。今日咧我哋想同大家咧去介紹一下點樣舒緩老人家手踭痛嘅問題。首先我哋咧如果遇到老人家有手踭痛嘅話，我哋可以咧叫護工啦或者照顧者咧檢查一下我哋手踭同埋呢一個嘅前臂裏面嘅肌肉邊個地方繃緊。如果見到繃緊嘅肌肉咧，可以幫佢慢慢咁樣做一個按摩，做3至5分鐘，放鬆翻啲肌肉先嘅喎。咁除咗按摩咧，都可以做到熱敷啦，或者一啲嘅伸展咧，都會幫到佢個肌肉放鬆嘅喎。咁老人家好多時候，有時唔單止有網球肘，亦都可能咧夾帶有呢個高爾夫球肘嘅問題嘅喎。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教一教個老人家做一個伸展運動啦。首先我哋會叫老人家咧伸直隻手啦，然之後叫個老人家咧自己另一隻手咧幫手將佢個手掌拉埋去自己度，咁樣呢一個咧就可以伸正佢嘅前臂嘅伸展肌肉啦。咁最好咧做到個前臂嘅肌肉嘅話咧嘅伸展咧，我哋要維持翻15秒嘅時間啦，俾佢有足夠嘅伸展同埋休息。然之後做完15秒就可以俾佢鬆一鬆，然之後成個過程咧我哋可以重複5至到10次，直到佢個肌肉咧可以緩解到酸痛為止嘅。咁我哋嘅前臂當然唔淨止一組肌肉啦，頭先我哋咧做咗一個滿身肌群，我哋咧向另一個反方向操作，就將嗰隻手踭伸直，然之後將個手掌拉翻埋嚟，個手掌拉翻埋嚟自己嗰度咧，將我哋手踭挺直咧，就可以將我哋嘅前臂嘅內側嘅肌肉咧都做埋伸展啦。咁一樣都係維持15秒，我哋將個動作咧重複5到10次。如果一日咧都可以做多幾次呢啲嘅伸展同埋放鬆嘅話咧，咁長者嘅手踭肌肉咧就會襟用好多啦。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老人家勞損問題嘅處理方法咧，歡迎你繼續關注我哋喎。